赢啦啦！佩妮依家用紧一个怨恨嘅眼神望住我，咁呢时可以出发啊？喺度咪咪摸摸，抌咗成个朝头早都未出去啊！哇，穿开出去啦！我哋今日要去狗狗运动场啊！哇，停车场塞爆车，我哋架车系拍到劲远嗰边尽头先有位拍咯。我记得我之前都谂住过嚟拍片啦，但唔记得嗰日好似系休息定系装修咧。咁啊，呢个公园咧系全免费噶，即系完全唔使入场费啦，跟住唔使额外收任何嘅费用啦。但系入去之前咧，就要 check 下佢有冇做狗狗登记啊，即系条颈一定要有晶片咧先可以入去啊，冇晶片就唔可以入去噶。但我哋永远都唔记得佢嘅晶片号码几多号咯。五十，佢条颈筋点解会戴到咁咧？有一忽肉挤咗出嚟咯。咁右手边咧就系小型犬，左手边就系大型犬嘅场啦。咁 Patty 都算系小中型犬。咁我哋每次都系过嚟呢一边噶，因为隔篱个场嗰啲狗真系好大只。哇！好大个狮哦！哇！跟住佢个场地又够大啦，仲要每个周末都有好多主人带狗狗过嚟一起玩，咁所以系一个非常完美嘅社交场合啊！咁所以我哋都好中意带佩妮一起过嚟噶，又可以望下隔篱场嘅大狗，哇，好型啊，真系！佩妮依家喺远处揾紧我哋啊！佩妮，你去咗边啊？佩妮。啊，车手，车手，睇下睇下，佩妮又自己一个行咗去唔知边啦，一阵佢又揾唔到我哋噶啦。我开始等。开始收，我啲啊。我第一次，第一次，我不是。等。你有个阿婆在这。你爬不起来，所以说都没了。我刚刚带完佩妮去解放了，我现在的皮肤是冻到干痛。我现在冬天无论是带狗散步或者带它去狗狗运动场，总之是出了一趟之后回到你家我会再护理一下皮肤。人妻其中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就是要扮漂亮，令自己看到它比实际年龄年轻是我成世的目标。每年一到冬天我成日都会很纠结，要不要出去做皮肤管理呢？但是大家都知道出去做 facial 价钱不便宜，因为我是住荒岛的嘛，如果出去交通方面又会用很多时间，再加上最重点是天气一冻我就很懒得出门口。但是我最近认识了一个韩国品牌叫做 Meditherapy， 它有个 Wrinkle Fit 皱纹推肚肌组合，是主打居家护肤的，针对皱纹和拉提都挺有效。如果大家看回我以前的片应该看得出有分别，我自己都不敢看回旧片。总之就是慢慢开始有回年纪，现在不及时保养的话，这些细纹就会变皱纹，皱纹变深的话可能就会一去不返的，到时要给的钱可能就不是这些小数目了。所以真的要敷多些面膜预防一下。现在就来教一下大家这个组合怎样用，还有它的面膜都真的很特别的，应该很多人都没有试过用这种面膜。大家应该都有听过 Laver， 它是韩国最大的搜寻网站。这个面膜也都登过 Laver 美容化妆品面膜类第一名，然后我自己用完都立刻列入了我会想回购的清单里面。成分就是我们经常听过的胶原蛋白和玻尿酸，可以保湿和增加皮肤弹性。还有一样成分是我这个年纪
极需要嘅，就系鲜金。咁呢个成分咧已经获得国食药署认证，系可以改善皱纹噶。咁啱啱提过，佢面膜嘅质地同我哋平时用开嘅面膜好唔同啦，佢系网状水凝胶质地。第一次用嘅时候咧，可能会觉得疑惑，诶，佢面膜精华冇想象中咁多喎。咁其实系因为佢啲精华咧系已经匿埋晒喺网状嘅窿窿入边。呢一种设计咧系可以锁住更加多精华液啦，同埋更加贴服皮肤，令到保湿功效上升 1.5 倍，咁就唔使惊嘥咗啲精华。如果想喺屋企 DIY 做下 facial 嘅话咧，就可以用埋佢哋嘅面部按摩滚轮。远睇咧会见到个滚轮好似铺满咗好多小锯刺啦。我第一眼见到嘅时候咧，我自己都有吓亲咯，即刻摸下会唔会觉得痛？但系完全唔锋利噶，佢唔系微针，亦都唔系刺，亦都唔系针，系完全一啲都唔吉啦，咁所以唔使惊吉亲皮肤。咁其实佢系由144个小滚轮设计而成噶。敷面膜嘅时候用滚轮按摩下，可以令精华填补皱纹嘅缝隙，帮精华渗透得更加入啦，令面膜改善细纹嘅功效咧，达到最好嘅效果。所以大家入手嘅时候，第一次可以先买有滚轮嘅 set， 咁比起单用手指按摩系吸收得好好多咯。咁按摩方式咧就好睇个人喜好嘅，咁我自己就中意轻轻力喺同一个位置由内向外咁样重复按摩五次，咁力度同次数咧都可以自己调整嘅，即系你按到十次都冇问题嘅。咁大概成块面咧就按5至10分钟左右。咁如果有啲位系想再重点加强下，即系譬如话法令纹啊或者抬头纹呢一啲，咁就可以再碌多3-4次。跟住会将包装入边剩低嘅精华挤去个碌碌上面，然后碌条颈，因为颈都有颈纹噶嘛，跟住顺便又可以碌下淋巴。咁整体系真系好舒服啦，同埋好 relax 噶。同埋佢呢个滚轮材质系由铝合金制成噶，系有分量感啦，同埋质感都几好，同埋都有少少重手。总之绝对唔系嗰种塑胶 feel， 轻飘飘一跌就烂嗰啲。咁比起啱啱爆干嘅面咧，依家敷完系皮肤水润饱满好多咯，完全冇晒绷紧嘅感觉啦，亦都唔觉得干痕。咁如果我依家敷咗面膜嘅话咧，夜晚我就唔使再敷噶啦。但系呢个都系个人喜好啦，佢早晚都可以用嘅。如果朝早敷嘅话，因为佢保湿度好好啦，可以帮成日嘅妆更加贴服。佢一盒有7片，我一个礼拜大概用2-3次，其实我已经清空咗一盒噶啦。特别依家冬天用咧，对改善细纹嘅效果真系好唔错。咁最后咧，梗系有优惠带俾大家啦，只要喺付款 page 嗰度输入呢一个优惠码就可以有折，总共有8个产品可以享有呢一个优惠，优惠期有限啦，大家千祈唔好错过啦。咁平时蓝竹佢系负责抌垃圾噶，咁佢啱啱出有嘢做，就叫佢顺便抌多垃圾啦。我已经特登放喺门口啦，佢都可以唔记得，都唔知佢系有心定冇心噶。依家咧，我出咗嚟谂住去 Daiso 买啲圣诞小装饰，去小布置一下我间房。冻啊，冻啊，啊，好大风啊！你睇我头，因为我系谂住放喺台上面啦，咁所以就谂住买2棵细嘅圣诞树。最大呢一棵系几高咧？5000 won，呢个系110 cm， 我高到去161，即系减少1/3，即系大概咁高。太高啦，太高啦！我买个细嘅先，呢个 size 差唔多。佢有白色啦，有绿色啦，但系因为我书台同埋墙系白色啦，太保护色啦，都系买绿色啦。然后想再买多一棵再 mini 啲嘅，佢呢款仲有粉红色添啊！啊，选择恐惧症啊，都系走传统路线啦、啊，2棵都系绿色啦、啊。咁一棵树太细棵啦，所以就唔可以买太大嘅圣诞装饰挂上去，即系呢一啲咧太大嚿啦，挂一个就冧落嚟咯，应该。哇，佢有热狗添啦、啊，同埋呢一啲劲80年代嘅圣诞老人。哇，仲有呢啲雪糕、披萨、薯条。彩色嘅波波，又有圣诞物啦，可以放啲嘢入去。呢一只系冇耳仔嘅圣诞熊，我呢个 size 好似都 OK 喎。佢款式其实真系比想象中多咯。跟住除咗呢一啲之后咧，后面都有呢一扎噶。呢个买一个翻去挂喺墙嗰度先。波波嘅颜色我就大概买啲红绿金咁样啦。呢啲颜色配搭应该点放都靓嘅。放呢个钟喺个树顶，因为我搵唔到星星咯。跟住呢个雪人都好 Q 啊，咁样挂喺棵树上面。真系要去埋单啦！我逗留咗喺入边劲耐咯。好啦，咁我想布置嘅话咧，就系我呢一张书台啦。因为我拍片嘅时候咧，周不时都会攞佢嚟做背景，咁所以就想有多少少圣诞 feel。比我想象中细棵咯啊！个高度系计埋呢一个位噶嘛，但我冇谂到呢样嘢。手臂咁大棵咯，我嘅策略咧就系对住埲墙嘅嗰一面，就一个装饰都唔会挂，净系挂见到嘅嗰一面咯。
將所有波塞曬入去啦。咁主要顏色就係香檳金色。我都有諗過係會買一棵係放地下，然後好大一棵好高嘅聖誕樹啦。但係因為我哋屋企有兩隻貓，嗰兩隻貓係惡魔嚟㗎，用十秒就可以想像到如果我整出嚟，佢哋會點樣虐待棵聖誕樹。咁所以咧，我就好快放棄咗啦。買嗰種大棵都真係唔貴，我上網見都好似6-7萬就有啦。但係唉，我哋屋企有幾棵假樹㗎嘛，每一日朝頭早咧都會見到佢冧咗嘅，真係冧到我已經懶得扶翻啲植物起身咯，由得佢咁樣瞓喺地下。而呢一間房咧，因為我係長期閂門啦，即係好多重要嘅嘢都唔可以俾只貓掂，咁所以呢間房就唔會俾啲貓咪入嚟嘅。我細個咧，特別係小學嗰陣時，係好有幫屋企裝飾聖誕飾物嘅慾望㗎。但我全家人咧，其實都係對呢一種裝飾冇興趣，得我自己一個自嗨咯。但係依家大咗，反而就會冇咗呢個慾望，即係頂多好似依家咁樣喺個角落嗰度裝飾少少。跟住男叔就更加嚴重嘅，對聖誕節係零感覺㗎，即係佢係連聖誕節係邊一日佢都可以唔記得咯。佢會問我係24、25定26號。哇，簡單又別致可愛嘅裝飾完成啦！全屋就係得呢個角落有聖誕氣氛㗎。好啦，跟住就要清雪櫃。啊，唔係喎，要揾奶奶喎，因為要約佢年尾食飯。今次呢個飯局咧，就係由我負責去召集噶。咁點解會由我講呢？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主動提出一個飯局約奶奶食飯，佢應該會覺得好開心，會 feel 到我係重視佢啦，即係想見佢啦。同埋年尾啊嘛，就會覺得應該一家人都要食個飯嘅。送咩好呢？紅心生果、零用錢各樣都送過啦。我知啦，啱啱嗰個防皺紋面膜就可以拎去送俾佢，佢應該有興趣啦。依家就聯絡打电话定系靠托好呢？打电话的话咧，佢依家呢个时间可能好忙啦，见啲朋友玩得好开心啦，突然间打电话俾佢，佢可能觉得好惊慌啦，就会即刻谂起系咪有啲咩唔好嘅事发生，所以先打电话俾佢咧。我最多系靠托佢算啦，又再加个 sticker， 越可爱越撒娇嘅 sticker 咧，越俘虏到对方啦。我俘虏得劲快咯，睇嚟奶奶都系机不离手喎。好慢啊，卓之。佢依家會叫我稱呼佢為我媽，但係我都係有少少唔係好慣，咁所以有陣時會叫我媽，有陣時都係會叫翻我媽黏咯。除咗禮拜六之外，咁禮拜日好似好啲，因為南叔又放假，家姐夫婦應該都係禮拜日會好啲。咁就24或者31號咯。21啦，31都睇咯，依個嘢。21莫揸。좋아요그대배요엄마24일때그어머님이랑같이밥먹자24일무슨날인지알아엄마크리스마스날아닌가크리스마스아닌데크리스마스언제인지알아크리스마스22일인가我都话佢唔记得噶啦，我把沙瓜系。基督教한테다사과해이렇게중요한날짜인데 Jesus 생일이야미안해好啦，依家真系可以清雪柜啦，因为前几日我哋倒死咗啲液体喺入边啦，所以个状态有啲污糟。基本上我哋雪柜摆嘢系冇乜规则噶，即系见位就塞入去咯，但系都系乱中有序嘅，乱得嚟知道啲嘢放喺边个位啊。P P， 我出面已经够冻啦，点解仲要入去啊？就将啱啱喺雪柜拎出嚟嘅呢一袋泡菜咧，塞入啲盒入边。因为我哋周不时喺朋友或者奶奶嗰边咧，会拎到各种各样嘅泡菜啦。如果系用胶袋装住咧，就算佢系绑实咗咧，个雪柜咧一样都系会俾泡菜味侵占咯。打开门系涌出嚟嗰阵味。咁所以最好嘅方法咧，就系将佢封存喺啲密实盒入边。而南叔佢嘅性格咧，就系经常唔做呢个步骤，因为我觉得冇乜所谓。同埋放入盒入边咧，比就咁攞胶袋装，其实系可以保存得好啲耐啲。所以通常呢一个都系我做。同埋我分得多泡菜之后咧，我学识咗一样嘢就系、是，即系譬如我一大袋泡菜啦，咁我就唔会拎一个大盒塞晒入去嘅，反而系分开一细盒一细盒。如果装晒同一个大盒嘅话，每次食都要拎个盒出嚟开开盒盒。同埋咁大个盒，其实放雪柜都好压位噶嘛。食咗三分一，剩翻三分二，咁系咪应该要转另外一个盒咧？咁所以就索性分几盒啦，跟住要食嘅时候就拎嗰一盒出嚟，食完咧就洗翻干净，就方便好多啦。呢啲都系我结咗婚之后先食噶，即系我未结婚之前就唔会理咁多呢啲嘢。因为始终唔会无啦啦有人俾泡菜我啦，跟住个量又唔会咁多啦，顶多都系去超市买一细包嘅啫嘛。安定，哇，三盒绰绰有余啊！前面嗰两盒我仲砌得好辛苦，好似砌 puzzle 咁样对啱晒啲位置。好啦，原来啲泡菜汁先系精华，最惊就系呢个步骤，因为好惊倒泻。封印。
搞掂，我覺得係比啱啱又乾淨整齊咗好多噶。上面咧就係煮飯食嘅時候要用嘅調味料區，隔離呢個就係野飲區，跟住呢個係放雞蛋啦。後面呢幾包咧係拌醬嚟嘅，跟住啲袋米啦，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泡菜區，跟住隔離一樣都係煮飯用嘅調味料啦。雪櫃放咗最耐嘅嘢咧，我覺得應該係呢一支可樂啦。我諗有放咗一年，總之係好耐以前唔知嗌啲咩嘢食，跟住送咗一支可樂俾我哋啦。但係其實我哋兩個都係唔飲有糖可樂噶，我哋野飲嘅精神食糧咧一定係零度啊。雖然今日都唔係話喺出面逗留咗好耐啦，但係整套今日嘅妝咧其實都 keep 得幾好。呢一過咗大半日啦，都完全冇浮粉啦，都有少少光澤感。今日呢条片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啲小日常嘅话，记得俾 like share 出去同埋 follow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条片再见，拜拜。